Hello 姐姐， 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係叫 Sri Wahyuni Lestari，咁平時係叫我 Uni。好叫你 Uni。係。好啊，你介紹下自己啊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咧34歲啊。係。我結咗婚，但係咧未有 BB 嘅。嗯。咁我喺度咧係12年。12年啊？係啊。照顧過咩人啊？我係照顧本身咧，我平時照顧老人家嘅。照顧老人家好啲。哦。係啊。小朋友試過未啊？試過一次嘅。哦，好啊。老人家幾多？佢行唔行路㗎？而家咧行到嘅，慢慢行。你幫佢一齊行？係啊，唔使幫佢嘅，佢係啊，但係咧佢有沖涼咧要幫手佢。沖涼要幫手。係啊。咁你煮咩俾公公定婆婆啊？婆婆嘅。咁你煮咩俾婆婆食啊？平時？婆婆平時中意食番茄炒蛋，蒸水蛋，食茄子、豆腐咁樣嘅。哦，咁你係自己去街市買餸定係點樣？同婆婆一齊買餸嘅。如果婆婆唔想去街市咧，佢又叫我去自己買餸。哦，你自己都識得去買餸？識嘅。哦，咁你照顧公公得唔得啊？如果得。好啊。你怕唔怕貓狗啊，姐姐？係啊，我怕貓怕狗。兩樣都怕。係啊。好啊，好，唔該晒姐姐。唔該晒啊，拜拜。